依依去邊啊？唔知啊。今日去灣曲山。係啊，好靚個，好高喎嗰度，驚唔驚啊？唔驚，佢高但係唔使驚嘅，知唔知道啊？好啦，我哋準備高出發啦！我流跑，因為我主角係我咯，我跑得快咯。早2星期，爸爸同朋友去咗灣曲山，冇帶我去啊，好唔開心啊！所以一定要爸爸再帶我去一次。不過爸爸又未主動雙腳開始行，咁蠢。我梗係坐車由馬鞍山郊野公園去啦。因為呢段路都行過好多次啦，所以眨下眼就已經去到良田啦。喺呢度，平時會直行去昂坪噶，不過今次要轉個彎，繞過大金鐘，開始行上灣曲山啦。哇！原來好斜噶喎，好多樓梯啊！行下跑下，唞一唞，玩下小遊戲，再行下，就好快上到灣曲山啦。呢度同嗰度都好靚啊！果然係一邊見到馬鞍山大埔，另一邊見到西貢市中心，好靚啊！我哋喺呢度影咗張相，食咗啲小食就走啦。同爸爸一樣，向住西貢方向行，見到小狗阿炮同啲C叔叔、VP 叔叔，同埋爸爸走過嘅路喎。就係咁，跑下跳下就落到山腳啦。
今日去咗嗰個地方叫咩名呢？我哋好勁。我哋好勁。灣曲山啊！係啊，灣曲山啊，好冇玩啊？好啊好啊好啊！哇！但係好攰啦，而家。係啊。咁我哋講拜拜啦。今日到呢度啦，拜拜。